歐醫生係用一個好似係即係冇即係唔係咁即係好似即係對於自己個安全啊對各方面就好似好輕描淡寫咁，就話其實我又有個仔都33歲啦，佢搞得掂㗎啦咁啊。咁但係嗰種嘅即係背後嗰種嘅即係嗰種勇氣啊，嗰種堅持，咁係即係非常非常令人佩服嘅。咁我亦都係即係睇到就即係正話就係睇到即係好多啲病人咧，都係面帶微笑嚇，即係佢哋仲係即係一個即係佢身體係即係遭受咗咁多嘅創傷，咁但係仲係會即係影相時候就會帶住個微笑係咪？即係帶住個希望。咁我又覺得正話特別係歐醫生正話講啦，就係話即係對佢哋當地嘅病人咧，就唔單止係話有醫生係嚟幫佢哋去做手術，即係幫佢哋係即係截肢，但係令到佢雖然係即係傷殘嘅，但係仍然係即係可以活落去啦。咁但係仲包括咗就佢哋覺得外界有人嚟關心佢哋，即係外界有人關心佢哋，然後呢個外界嚟嘅人咧並唔係話即係咁安全嘅。即係你係會自己係你係，即係我覺得佢哋會特別感動嘅地方，亦都係我哋大家都好感動嘅地方，就係話咧，即係有人可以係好安逸咁樣喺一個舒適嘅環境裏邊，係咪？即係去生活，享受個退休嘅生活，到處去遊玩啊，各方面嗰啲。咁但係你又做咗一個咁嘅選擇，咁而你呢一個選擇咧，就係令到佢哋覺得有人係關心我哋，而你係同佢哋係等於係出生入死。即係一齊出生入死嘅，咁但係正話亦都係歐醫生亦都講到話嗰度，即係個炸彈落到嚟嘅時候其實好近㗎，係咪？咁你又係好輕描淡寫咁樣就帶過係咪？咁所以咧，我就覺得真係非常之佩服。咁我係即係當時係睇咗香港啲報紙啦，就講有你嘅故事嚇，咁我就一路就冇呢個緣分，即係去同你聯絡啦。咁但係後來咧，我哋就有朋友就出咗本書，咁呢本書咧就係佢就係即係一個文集，就係加沙嘅大學生，佢哋就寫咗佢哋嘅故事，然後就收集成文集。咁裏邊咧亦都即係咁當時咧，我哋係因為係一個即係非洲同加拿大嘅一個朋友啦，咁即係佢自己又係非洲人嚇，咁肯尼亞人，咁佢就出咗呢本書，咁就話通知我哋話有呢本書，咁我哋睇咗之後咧，咁我就覺得就話咧，不如我哋可唔可以買咗個版權，即係個英文版權就擺咗去全球大學個網站上邊，就所有人都可以免費去睇，咁同埋咧，我哋跟手就即刻將佢就譯咗做中文。咁我哋個譯者咧就話翻俾我哋聽咧，話咧佢一邊翻譯咧一邊流淚，即係佢係咁，然後佢就寫咗個好感人嘅一個譯者序咧，佢就話我係個1歲 BB 嘅媽媽，咁但係我係即係根本係唔能夠想像響加沙嗰度啲人佢面對嘅各種嘅咁嘅苦難，而呢啲苦難會唔會係俾我哋係真係去刻向我哋本身嘅身體，我哋本身嘅嗰個心裏邊咧，咁呢樣又係好重要。咁咧，我就睇呢本書嘅時候咧，咁裏邊有好多故事就亦都係歐醫生正話講嘅，即係佢都係啲大學生咧、年青人啦。咁佢哋就會話咧，我今晚寫咗呢一篇文，我唔知道聽朝早我仲會唔會活喺呢個世界上嚇。但係咧，對我哋嚟講咧，我哋一定要堅持落去。咁我哋一定係要即係有呢個希望嚇。咁呢個希望唔單止係俾自己，亦都俾我哋周圍嘅人。咁好多篇文都係話咧。尋日我成家又死晒，有10幾人啦，20幾人啦，就正就係呢啲故事。即係呢啲故事咧係不斷重複，而且係好大規模發生緊嘅。咁但係佢哋亦都係講緊話咧，佢哋就係就盡量咧就去揾一啲有網絡嘅地方嚇，咁然後咧就買張SIM卡係咪就點樣嘅時候咧，咁繼續去佢哋嘅學業，即係繼續去讀書嚇。咁所以嗰種即係對於求學求知識，繼續希望讀完書嘅嗰種咁嘅即係堅持咧，咁我覺得就即係呢啲應該係俾翻我哋今日嘅即係大學生啊，即係我哋今日嘅年青人去睇得到嚇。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就去周圍去推銷呢本書啦。咁我哋就話，即係邊位朋友你想譯做泰文啊、日文啊、韓文啊、西班牙文啊，咁我哋就希望佢哋可以翻譯。咁個出版社亦都係話咧，總之咧就任何人想翻譯咧，我哋都會俾個版權咁樣。咁咧就咁我就而家就睇下，即係大家係會即係正話我哋會講專業精神啦。但係其實我覺得嗰個專業精神背後咧，即係佢哋會行好多個鐘頭，然之後就去咗為咗翻工咁啊嚇。咁所以專業精神背後咧係一種咁嘅，即係嗰種係一種好強嘅一種信仰信念嚟嘅。
即係我哋可以話佢係信仰，亦都可以話一種信念，即係覺得自己係有呢個責任去做。咁我覺得咧就係響，即係有時響加沙就係響即係地球嘅某，即係離開我哋都唔算係咁遠嘅地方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就你會見到就係即係一種咁大嘅苦難底下，咁就正如阿歐醫生講咧，就即係個人性嗰個光輝咧，就喺嗰度就可以顯現到出嚟啊！咁咧就想睇下大家有冇啲咩問題，係趁呢個機會就可以問下歐醫生啦。我有好多同事，in fact我有一個同事，今次佢個細佬受傷，後尾送咗入去醫院，我哋同佢做手術，做咗手術。其實手術其實好順利嘅，冇乜嘢嘅。突然間，但唔知點解2日後突然間死咗。咁當然佢要處理啲後事啊啲啊。咁幾日後佢又翻返工。咁我哋同佢拗，即係因為佢女士嚟嘅，我又唔係嘅。我好強感覺，包括好多其他同事，佢哋係好無奈咁樣，佢即係接受咗呢樣嘢。即係正如我講，即係佢哋唯一一個信念就係即係佢嘅真主啦。某程度我知道嘅，佢哋因為覺得佢哋而家係 defend 緊佢自己嘅地方。所以某程度佢哋會覺得咧，佢真係叫自己係馬塔，即係佢覺得我哋係殉道者。就算係死咗都好啦，即係佢哋可以會，即係阿拉真神會接佢翻去。所以當然即係佢有家人受傷，即係會悲痛啊，會有啦。但係佢哋係真係好無奈，即係佢好頭先唔知講，佢哋唔知幾時。又突然間即係炸咗嚟，突然間屋企人就冇咗咁樣，咁佢哋係好無奈。完全你話佢即刻浮現啊！頭先你講個報復嘅心咧，我唔會即時見得到，但我自己內心去諗，你睇我咁多見咁多，你今日你可以完全毀滅晒所有哈馬斯。但係嗰啲細路仔，佢一家人係冇晒。即係當佢大咗嘅時候，其實佢 nothing to lose。即係到時候5年後，佢唔係叫做哈馬斯，佢可能叫做沙馬都得。即係嗰個，即係個仇恨係太深，你種咗落去，你最後尾我幾時都會覺得你唔係。最後尾你兩個以色列國同埋巴勒斯坦國係成立，因為喺1948年嘅時候，聯合國當時個決議係2個國家噶嘛，咁所以先呢啲猶太人先翻去啫嘛。不過佢哋有錢又有成，佢哋又趕晒人走，跟住話晒。而家你大家睇呢個新聞，而家加沙係靜落嚟，但係你睇下喺西岸好多佢唔係。即係你問我今日咁樣講，你如果唔係背後有人 back up，佢冇咁多啲所謂叫嗰啲 settler 啊，佢走去搶人啲地方啊，燒人啲嘢啊，成係嘛？咁佢根本上係唔需要嘅。你而家大家集中喺加沙，但係喺西岸嘅地方啊，就算你講緊希伯來啊，其他好多地方，而家都係咁樣。咁你個仇恨只會越嚟越深嘅啫，即係你唔係最後尾你互相大家要尊重大家個生存權，大家個國家喺度並存。嗱，佢個理由啊，未必冇理由嘅。譬如佢哈馬斯即係當你有啦，佢唔係人噶嘛，佢可能有啲設施噶嘛，明白？咁佢咪炸咯，知唔知？佢真係㗎，我哋每日都會收到呢啲嘅。跟住佢話咗，譬如你即係我唔識睇啦，因為佢用即係阿拉伯
咁樣啦。跟住即係總之就係話我譬如呢個區就係紅色嗰個就係話譬如幾個鐘頭內會炸佢，或者係會有啲軍隊去之類啲，咁佢哋咪會搬走咯。咁我7月3班，即係喺也門翻嚟，咁跟住咧我就去咗一次佑寧堂，大家知佑寧堂喺佐敦道嗰個佑寧堂嗰度，咁咧就有個嗰個負責人叫盧旭輝嘅，佢係你上網見到嘅盧旭輝，佢係一班基督徒，係關心即係喺巴勒斯坦裏頭嘅人，咁同埋啲基督徒，其實巴勒斯坦人都有一啲基督徒，有啲教徒啊，佢哋關心嗰啲啊，佢經常上去嘅。咁嗰次咧，佢就開有個 seminar，我特登去聽，我嗰次特登去聽，佢請咗幾位朋友。咁因為咧就係喺 University of California 讀教 sociology 嘅，咁佢用一個 sociology 嘅角度去講，即係可以同大家分享講。嗱當然啦，其中一個咧，佢真係咁講嘅，其實以色列軍方你而家用佢，其實佢嗰啲 technology 好勁啊嘛！你記得有一次黎巴嫩嗰度啊，真主黨啊，佢哋嗰啲 call 機啊，突然間2000幾個一齊爆喎。咁你諗下佢啲科技幾犀利？佢唔係嗰日安裝埋嘅，講緊10幾年㗎咯喎，佢已經慢慢 incorporate 咗裏頭嘅。即係其實你做緊任何嘢都知，因為佢個 chip 擺咗喺個 call 機裏頭，其實你去到邊度都知。佢突然間一撳掣，嗰1個鐘頭話2000幾個爆喎，你睇下啲情況係幾犀利啊！嗰個教授同我哋講咧，其實係有好多國家，係用好多嘅錢去 back up 佢哋去做呢啲咁嘅 warfare， 真係攞呢度地方嚟做 guinea pig 啊！即係佢用啲咁高嘅科技喎，佢一定係背後有好多資源啊，好多成噶嘛，佢就係俾佢哋去嚟做，佢點啊呢啲嘢，跟住呢啲嘅科技就可以話係賣錢啦。第二個佢同我講嘅，即係嗰隻分享啦，原來喺呢啲嘅即係 warfare industry 或者係啲 warfare 裏頭啊，原來有一種嘅倫理啦，可以咁講，叫做 collateral damage。collateral damage 就即係話咧，如果你 suspect， 都要頭先我講我哋嘅醫院隔離有架車嚇，佢有 suspect 啫嘛，有2個哈馬斯喺度，佢嗰啲無人機就可以炸佢。個 collateral damage 係代表咩咧？就係話，如果我依家係 suspect， 我未必係證實嘅喎，佢 suspect 啫喎，而家你個腦都係啦，人哋啲船喺度去，喂 suspect 佢係販毒，咁佢都可以炸，可以就咁炸喎，即係黐咗線，即係又冇手冇成咯，喂炸70幾人啊！佢話係㗎啦，知唔知？個 collateral damage 咧就係話，如果譬如你 suspect， 即係 exact 數字我唔可以講，我唔知係真正啊。譬如佢話嗱呢個係 suspect 嘅啫，我炸死呢2個，不過同時炸死咗10幾個其他人唔關係嘅，原來都可以 accept 嘅。如果你係一啲某啲嘅官階嘅話咧，你可能一個炸50個都得嘅喎。如果你係去到嗰啲即係嗰啲 commander 嗰啲嘅話咧，所以佢話一個 building 裏頭有個 Hamas 嘅高層，佢成座 building 炸咗，裏頭死咗100幾人、200人咧，原來係可以接受。即係我係第一次聽到呢啲嘢，即係冇錯，但係原來即係人性係可以去醜陋到咁樣，即係有咁嘅即係喺我哋大家觀念就話，喂嗰啲無辜喎，佢哋覺得唔係無辜嘅，呢啲係叫 collateral damage， 因為我要炸嗰個 leader， 原來死100個人都得嘅，即係喺佢哋嘅倫理裏頭，原來係可接受嘅，即係呢個我第一次聽。
嗱幾樣啦，即係第一咧就係、你問即係我個信念，我即係最主要維持，即係雖然我本身都係一個天主教徒，但係即係我都好坦白講咧，即係我唔係一個即係好即係所謂好深啊好虔誠嘅教徒，即係雖然我都覺得由我讀書到我即係做嘢到我行緊呢條路，其實一路都係即係真係天主一路街住我去做嘅，所以我覺得我係有個我唔可以話即係 calling 啊，即係咁咩嘅，但係即係我覺得係有咁樣安排俾我去做，咁所以我係應該咁樣做嘅。即係但我唔覺得我自己係即係真係好特別嘅件事，但係對我嚟講最大嗰個信念啊，事實係嘅，即係係我 correct 翻你知啫。我讀書嘅時候，我即係深刻我就係即係攞到呢個，咁呢個係我由我讀緊中學開始，我已經係有個信念就係，即係人人受我受人人，因為我由我讀書開始，我係好多嘅老師師長啊，或者譬如我頭先講我啲病人啊，我好多經驗都係啲病人去攞翻嚟，但係真係教我嘅師長或者佢唔會，亦都唔有咁嘅期望，我會係直接即係會有咩回饋翻俾佢哋嘛。但我對最大嘅回饋就係我能夠將我啲經驗去 pass 上去，包括我而家教好多醫科學生，我都係要做呢樣嘢。咁呢個可以話係最大信念，所以我頭先我一開始提就係話喺香港，我唔係話去標榜自己咩嘢。香港我有好多同朋友問我，佢話點解你唔留翻喺香港做啫？你唔留翻去醫啫？我真係咁同佢講。香港真係多一個唔多，少一個唔少。你話做外科嘅大把人好，即係做得比我好，但係落到去個戰地嘅地方，醫呢啲咁嘅受傷嗰啲頂得住嗰啲咁嘅槍聲，頂得住嗰啲無人機喺上面嗰啲，我夠膽講香港冇幾多醫生可以做到。你講到嗰個宗教嚟講咧，我真係以一個天主教徒嚟講咧，我對住佢哋嚟講咧，我覺得我哋真係好奇嘅，即係我咧。佢哋嗰個信任個深度啊，嗱你可以話因為佢哋自細開始係咁樣啦，但係我覺得另一樣嘢就係，因為佢哋真係好困難，佢哋係好多嘢係好無助，好多嘢係真係今日唔知聽日咩事，所以調翻轉信仰對佢嚟講咧係好重要。佢哋每日我自己好多同事或者病人都好啦，佢哋係每日真係停5次祈禱。佢哋即係當然有時做緊手術做唔到啦，做完之後佢哋真係佢哋即係每日有張好簽啊，你見啦，佢哋即係每日做，而係佢哋真係好虔誠，明唔明？所以我係好尊重佢哋。佢哋由我第一，因為我去好多中東嘅國家啦，也門啦，伊拉克啦，巴基斯坦啦，我去好多即係中東國家，佢哋從來冇一個人會當我係異族啊，因為佢知道我係天主教徒，係知道㗎，明唔明？但係佢哋完全唔會有任何嘅即係嘅睇小或者 bias，佢哋真係當我係 brothers，即係喺佢哋信仰裏頭，佢哋人都係 brothers 嘅，即係佢調翻轉，佢哋唔會覺得你係因為天主教徒咁呢啲全部都係我覺得係我自己親身感受十幾年嚟我嘅感受嚟嘅佢哋。好真係嘅，佢哋第一時間係照顧我先嘅，即係保護我先嘅，即係呢個係好真。咁第二個你話即係你話喺嗰啲 distribution centre 啊，嗰啲無，即係我講，其實有好多係嗰啲好邪惡、好醜陋嘅政客去做出嚟。如果你留意新聞咧，其實而家開始係有好多嗰啲以色列軍人出嚟，自己講，自己去疏落，去懺悔又好，或者係去 disclose。佢以色列最近2-3個星期前啫嘛，有個 lawyer 女士嚟㗎，有個 lawyer 有咩？而家以色列都告佢啦，佢就係將呢啲講翻出嚟。有時候我唔知道。就算我哋喺紅十字即係個委員會，我哋培訓嘅時候啦，我哋都會有啦。事實上好多啲軍人咧係疏落
佢哋唔係話咩催眠啊或者嗰樣嘢，而係即係佢哋喺個軍部裏頭，可能佢哋已經即係個思想佢已經即係控制到呢間，就算香港都係啦，即係可能你好多思想已經可以去到好極端喺度去做。第二樣嘢咧，有好多嘅軍人，大家都聽埋啦，係食藥嘅呢個人，即係佢去到佢唔知自己做緊咩嘢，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啊，即係有啲嘢佢去到唔知咩嘢。咁當然第三樣嘢，譬如頭先我講嘅，譬如嗰啲 distribution centre，我覺得即係我感覺上咧，無論啲軍人好或者係所謂嗰啲咁嘅 security 好啦，即係佢哋係將佢哋嘅思想去到一個情況，就係即係呢班唔係人啊！即係如果你對住個人，你唔應該係咁樣做噶嘛，即係佢都係人嚟啊嘛，明唔明？即係佢唔會講。咁譬如甚至乎你話而家我頭先講，譬如喺西岸嘅地方咁樣嗰啲，即係當你去到你個思想去到某個極端嘅時候，你做啲嘢就已經係好極端嘅。咁係好可惜嘅。但係你問我仍然好 believe 嗰啲人都係即係良善嘅。不過咧，問題就係一啲好邪惡嘅 politician。佢為咗自己嘅利益，為咗咩嚟做？你話係咪為國家利益？我老實講，我唔覺得係為國家利益，全部都係為自己嘅權力啊，為咗自己嘅。我想補充幾句咧，就係即係最初咧嘅西方嘅白人去到非洲啊，或者去到拉丁美洲咧，咁佢哋係會進行大屠殺。咁當時咧，佢哋咧就嗰個理由咧，就係話呢啲唔係人嚟嘅，佢係非人嚟。咁因為點解係非人嚟嘅咧？同埋咧，因為佢哋就冇我哋嘅信仰，所以咧佢哋就即係就所以係即係唔係人嚟嘅。咁所以教會咧，好似係去到好後期咧，先至走出嚟，即係好似係唔知幾十年前咧，先至話佢哋都係人嚇，即係話佢哋都承認佢哋都係人。咁所以嗰種就係咧，你覺得佢唔係人嚟嘅，咁佢就係豬啊狗嚟嘅啫嚇。咁但係有時我哋會覺得，你對住啲豬同狗，你都唔會咁殘忍，係咪啊？咁所以變成咧，亦都有好多啲報道咧，佢哋就作係遊戲咁樣，即係鬥射死有幾多人啊，等等啊，咁就有好多呢一啲。咁但係咧，就即係唔排除咧，佢哋就到夜晚夜闌人靜嘅時候咧，咁就發惡夢啊。咁所以大家譬如讀過法倫啦 Frantz Fanon 係咪？佢係個心理醫生，佢當時喺阿爾及利亞。咁佢咧就係就去醫好多人，咁好多啲病人有啲咧就係嗰個即係即係傷者啊，即係嗰啲即係佢家人係被法國軍隊認為係遊擊隊咁啊走嚟去即係折磨喺佢面前折磨佢啲家人㗎嘛，咁佢哋要走嚟睇心理醫生，但係咧就有好多咧就係嗰啲法國嘅軍人嚇。佢走去嗰度，咁佢就隨便，即係佢有一個就講就話咧，佢去間房度咧，就去等嗰個即係懷疑嘅遊擊隊員翻嚟，咁就去到佢屋企，咁嗰個媽媽咧就不斷向佢求助，就話咧你唔好殺我啊，你唔好殺我啊咁，佢咧就話自己都唔知點解咧掹起槍就嘭一聲就殺咗佢啦嚇，於是心理即係就好大問題，於是走去睇心理醫生。咁所以咧就即係嗰個背後咧就即係我覺得咧就我哋會側重幾個方面啦。一個就係話咧，即係嗰種咁嘅，即係乜嘢嘢會令到一個人可以佢對住另一啲人，明明睇到佢係即係婦女啦、老人家啦、細路仔啦，可以係咁殘忍，即係可以係咁殘忍。即係我哋係即係喺人類歷史度咧都比較少見到嘅。除非你就即係將佢完全成為一個他者啦，完全成為一個即係唔係人嘅咧，就背後有啲嘢支持住你可以係有啲咁嘅暴行。咁但係咧另一方面咧，我就覺得咧今次即係我哋其實一路聽嘅時候，其實覺得係好荒謬嘅地方咧，就係話咧即係壟斷咗所謂嘅救援物資嘅咧，就叫做加沙人道基金會。即係佢會自己話我就係人道嘅嚇，我嚟到派食物俾你哋，然後就等你哋過嚟去排隊嘅時候咧，你哋攞食物嘅時候咧，我就去射殺。咁有啲我哋睇到啲講法咧，就佢直接射殺嘅，有啲就係流彈咁樣樣啦。咁所以咧，然之後喺射殺嘅時候咧，佢哋係喺嗰度得到種樂趣嘅，即係嗰種咁嘅即係咁係即係你見到就係嗰個咁嘅，你覺得係即係即係完全呢個世界咧嗰種黑白顛倒咧。係即係根本係不可接受嘅，
咁但係我哋跟住就要問一個啦，有幾多人會覺得呢個係不可接受？即係我哋每日我哋大家都會睇新聞報導咧，大家都會睇呢啲嘢啦，係咪？去到一個程度就會去到好似阿歐醫生咁咧，就話咧唔得啦，我自己都要去嗰邊幫手。係嘛？咁當然歐醫生我睇翻你嗰個經歷啦。晨早你一畢業之後咧，就已經係幫香港啲礦工啦嚇，幫家屬啦，幫佢哋幫即係傷殘人士啦，即係你已經即係一路都就去做好多呢啲，即係幫香港嘅弱勢群體。咁到跟住延伸落嚟咧，你就去展區度幫其他嗰啲弱勢嘅。咁就係咁，但係咧就即係我覺得而家我哋個世界真係極之荒謬，即係只有講用倫理嗰個字啦。即係完全冇倫理可言嘅，即係嗰種咁嘅，即係擺到明我就係種族屠殺啊！擺到明我就係殺你哋嘅婦孺。到後來咧就擺到明我就係要針對啲醫院、針對啲醫生、針對新聞工作者。即係聯合國都死咗好多人啦，即係聯合國受雇於聯合國嘅人都死咗好多人啦嚇。咁即係嗰種咁嘅肆無忌憚咧，而佢又仍然可以係即係繼續橫行霸道咧，咁我就要問，即係呢個世界發生咗咩事？因為呢個世界譬如我哋今日晏晝先至講緊啦嚇，咁就係話哈佛大學啦，即係幾間重要嘅大學嘅校長俾人哋炒晒魷魚，因為話佢哋咧就控制學生支持加沙嘅人就不力，因為咧凡係支持加沙嘅即係受苦難嘅人咧，你都係反猶太嘅。即係以猶太反猶太嘅個名義咧，就去壓制。所以我哋今次就完全睇到咧，所謂嘅美國啦、歐洲嘅國家咧，即係所謂嘅言論自由啦、公民嘅權利啊嗰啲咧，咁其實又即係一個好大嘅，即係將個遮羞布係即係揭開咗嘅。咁所以即係我覺得我哋即係可能係處響即係人類某一種，即係我就唔知道即係將來嘅人會點樣寫呢一段歷史啦，係一個極為羞恥嘅，即係作為一個人類嘅整體嚟講咧。即係能夠發生咗呢啲事，而發生咗呢啲事嘅時候咧，咁你各國嘅即係正話歐醫生亦都講啦，即係有權勢嘅嗰啲政府啦，嗰啲咪政客啦，咁嗰啲軍火商啦，咁佢哋係為咗佢哋嘅利益咧，係進行呢啲咁嘅即係慘絕人寰嘅一啲事。咁但係同時嚟講咧，我哋又睇到另一面。即係真係歐醫生所講嘅，即係人人受我，我受人人，係咪一種即係願意去施予、去贈予，即係一種咁嘅，即係我去幫人，亦都係人哋要幫我哋，即係嗰種背後嗰種合作、嗰種團結，然後同時咧係跨國界嘅，即係所以我覺得無國界醫生咧，即係個無字咧就好重要嘅嚇，即係我哋而家呢個現代社會咧就都係民族主義好犀利啦，即係。最主要民族主義去支撐住好多嘢啦，而家有奧運會等等，亦都係即係話就話友誼第一、體育第一係嘛，其實就係為咗支撐個民族主義，即係背後係咪一定要升國旗、唱國歌啊咁樣？即係喺今日咁嘅世界裏邊咧，即係你係會用嗰個即係你嘅身份，我就係醫生，我就能夠用我嘅即係專業，用我嘅能力去救助一啲即係受傷嘅人。咁就呢一種精神咧，我覺得咧係即係如果能夠係即係我哋大家都去學習啦，咁同埋咧就去跨越一啲即係嗰個即係界別，特別係國界嚇。咁跨越特醫生講到就唔單止係國家嘅界限咧，宗教嘅各種嘅隔閡咧，咁呢啲我哋都會嘗試去跨越佢。咁所以我覺得就即係總之簡單一句總結咧，就係非常之佩服阿歐醫生，亦都希望我哋大家可以向你好好地學習。嗱，我都想即係加少少咗大嘅時間。第一頭先我哋講緊嗰啲，即係嗰啲即係人類啊，即係好醜啊嗰啲啊，其實係大家要分開猶太人、以色列人，或者係所謂嗰啲極端嘅錫安教 Zionist， 其實係主要就係呢一班所謂嘅 Zionist， 佢哋啊，即係。喺19世紀嘅後期，佢哋開始因為猶太人喺好多地方流晒咗，跟住亦都後來亦都引致因為納粹要殺好多猶太人啫嘛，就係佢哋要去即係回歸神，即係佢哋嘅真神應許佢哋嘅地方，所以佢哋係好排他性，即係嗰個我哋係選民，嗰個係我哋嘅聖地，所以佢趕晒走嚟。即係其實係好極端，但係以我識佢，甚至我有個同學，中學嘅同學，佢嫁咗喺以色列。其實
坦白講，絕大部分嘅以色列人，我相信唔係咁，係好極端一班人嘅啫。不過就俾佢壟斷咗呢樣嘢。第二樣嘢，你啱啱頭先講嘅時候，我哋都即係睇翻，我好記得嘅。我第二次即係啱啱話我舊年8月臨走嘅時候炸咗，跟住又出嚟。咁嗰日後尾我翻到去出咗去Jordan啦，然之後喺阿文啦喺酒店裏頭睇新聞就所以知道後尾嗰次死咗成40幾人。咁嗰度咧啱啱咧就佢有一個 documentary， 我哋睇咗聽到係好真。其中一個就係因為一個巴勒斯坦嘅學者，佢喺美國，佢就係話咧，你頭先我哋講你可以消滅一個民族，但係你真係殺你好難殺晒200幾萬人㗎嘛，係咪？但係其中一樣嘢可以好緊要嘅咧，就係你消滅你個文化，消滅你個教育。所以真係嘅，你見到係好多嘅學校、好多大學喺加沙裏頭、喺巴勒斯坦裏頭咧係摧毀咗。係摧毀咗好多，咁你係好容易會有個斷層喺度，所以好開心。即係你話有班學生咁佢真係寫翻真嘅經歷出嚟，亦都頭先我所講，我係好開心嗰個學生，佢話我就算我讀2年，呢2年係冇地方讀書，佢哋都要 online，佢哋要繼續。嗰個同 Rachel 我好深印象就係話，佢哋係即係當然啦，嗰個係巴勒斯坦人啦，咁但係我都覺得係嘅，係。佢哋刻意去消滅、去破壞佢哋，譬如嗰啲摩沙，咁佢話可能有啲哈馬斯喺嗰度藏咗喺度，即係嗰啲教堂啦，即係佢哋嗰啲。但係學校佢哋真係 target，好多學校好多大學係 target 去毀滅咗，即係佢所謂就係你想消滅個民族嘅一樣嘢，就消滅佢嘅文化語言。咁咧，我亦都係想特別都澄清啊，就亦都係好多謝阿歐醫生正話講咧，我哋要分開佢，即係以色列作為一個國家嚇，同埋咧有一個國家裏邊極右派嘅嗰班掌權嘅，咁另外咧就有好多係猶太人，但係猶太人有好多咧就話咧，我哋唔係錫安派，即係我哋係 Jews， 但係我哋唔係 Zionist。咁咧，我哋都識好多朋友啦。咁當時我2015年我就去過以色列，咁當時咧就係去咗好多即係阿拉伯。即係人絕對聚居嘅地方啦，咁咧我哋都識到一批人咧，佢係猶太人嚟嘅，咁佢係即係搞公社啊咁樣，咁佢哋就專門就做一啲嘢咧，就同當地嘅阿拉伯人一齊去，即係去建設嗰個社區嘅。咁咧就我哋都識得有位教授啦，咁佢都係早一段時間就嚟我哋呢度做訪問學者，咁佢就因為話美國實在太唔掂啦，即係佢太過憂鬱啦，即係抑鬱啦，咁所以要嚟香港即係散下心咁啊。咁佢咧就自己係猶太人，咁猶太人咁佢就出咗嚟咧就係去支持即係巴勒斯坦人，咁咧就係屋企咧就幾乎同佢即係斷絕關係嘅，即係佢屋企啲細妹啊嗰番話結婚咧，佢哋就有啲有婚禮咧都唔再請佢去㗎啦，咁就覺得咧你冇理由去幫佢哋，咁但係佢就覺得就係話咧，我哋正我哋自己作為猶太人。我哋要拯救我哋成個作為猶太人嘅呢個未來咧，咁我哋就先至要去反對以色列而家嗰種嘅屠殺。咁因為你而家以色列做咗個咁嘅屠殺，你種下嗰種仇恨係冇辦法化解嘅。咁你只不過係挖自己個墳墓嘅啫，你只能夠靠一個強權嚟到靠武器嚟到去維持你嗰個即係未來。所以其實咧，從某一個角度嚟講，佢係毀滅緊成個猶太人嘅未來。咁所以咧就我呢個朋友咧，咁佢響大學教書嘅，咁哥倫比亞大學教書，咁佢係攞咗即係 tenure 即係長聘制嘅。佢咧就係要教書，但係學校咧就禁止佢入校園，即係你會見到即係啲係好荒謬嘅嘢。咁但係佢哋就有一大批咧，特別係女性主義嘅，佢哋嗰批咧 Judith Butler 啊，即係呢個 Rebecca Cow 啊等等啦。咁佢哋都係話：我哋係猶太人。我哋更加需要咧講出猶太人嘅聲音，唔係所有猶太人都支持呢種咁嘅暴行，呢個係一個種族屠殺。我哋全部都因為佢哋感覺羞恥，
咁所以我覺得咧，其實咧就即係除咗係主流報導嗰啲之外咧，咁其實我哋仲見到好多地方，即係啲人，譬如佢即係大家去想像，即係佢屋企人個個唔認佢係咪啊？結婚都冇佢份啊咁啊之類啊咁咧，即係嗰種咁嘅難受啦係咪啊？咁但係咧就仲係有啲人佢會好咁堅持咯。即係我出咗入就以色列，因為我哋次次都要經以色列入去加沙。其實俾我感覺，嗱當然我可能係有啲 bias 嘅。嗱譬如舉個例，我舊年我哋喺約旦喺安曼就經過即係佢哋個邊界啦嚇，又叫 King Hussein Bridge 就去到嗰個邊界。我哋咧就要過咗關之後咧。即係頭先我講聯合國啊，同埋我哋咧，即係通常都5、6個人嘅啦，就上兩架巴士，然之後咧就由以色列軍方 escort 就由嗰個關口直接就去到加沙嘅。車程嚟講差唔多2個半至3個鐘頭嘅車程，係落車呢個廁所都冇得去嘅，咁樣去嘅。咁出入都係咁樣做法嘅。當我哋出同入嘅時候，咁我哋都要過以色列關㗎嘛，咁你知入以色列嗰啲嘢，佢守得啲嘢好多。咁我第一次我有個同事，佢本身就係約旦人，咁就係我第一次嘅商人，咁佢叫我幫佢帶啲嘢入去。咁嗰時，即係佢已經守得好嚴。我自己孭一個背囊啦，咁咪幫佢孭一個袋啦。咁裏頭我話你唔介意我拆嚟睇，因為起碼我都要全部都係啲物資啊、啲衫啊、婦女嗰啲衫啊、細路仔啲衫啊、洗頭水啊嗰啲啊，講緊幾支洗頭水啊嗰啲咁樣，番梘啊呢類嗰啲啊，全部嗰啲物資帶入去。咁老實講，你一個嘅 X-ray scanner 你即刻知㗎。咁我第一次我都驚，我驚人哋嘅，即係帶咁多嘢咁樣，咁但係冇事俾我講。咁嗰次咧就因為講舊年啊，我哋過咗去之後咧，我哋等咗成2個幾鐘頭，原來咧喺加沙嗰邊咧就話 security 唔得，後尾我哋要出翻去，翻去約旦，第日再翻去。我哋呢批全部都係所謂即係人道工作者，係入去幫啲巴勒斯坦人。無論紅十字會好，呢個聯合國啊，其他機構都好啦，我哋全部去咗。可能係 bias，但係俾我感覺，無論我哋過關好，我哋上咗巴士好，嗰啲 escort 佢呢啲好，其實佢哋係好 facilitate 我哋一路嘅行程嘅。即係就算我哋走嘅時候又係咁，即係我個感覺，即係佢哋知道我哋班人去幫巴勒斯坦人㗎嘛。即係如果我哋即係製油嘅時候，佢可能特登糟質我哋噶嘛，係咪？特登為難我哋都有噶嘛，但係唔係嘅。即係所以我覺得，我仍然都覺得係好部分嘅人，佢為咗即係個人嘅利益、個人嘅權利，去巴勒斯坦跟住去操控咗啲嘢，係即係咁醜陋、咁邪惡嘅嘢，係一部分嚟嘅。即係我即係我咁講，即係你話我傻嘅，但係我仍然相信。大部分嘅人都係好嘅。咁今日咧就非常之多謝歐醫生嚇就抽空嚟同我哋，亦都希望你特別注意安全啦。咁下次你翻嚟時候，如果可以就再嚟同我哋分享你嘅經驗嚇。咁好多謝有歐醫生，多謝。